我係來自鏡平學校嘅歐陽晴。首先要衷心恭喜你同球隊贏得今場寫入史冊嘅比賽。今日好榮幸有機會同你傾一下呢場比賽背後嘅故事。咁喺我哋深入交流之前，可唔可以先請你做一個簡單嘅自我介紹呢？大家好，我係嚟自鏡平學校高三嘅李翔啦。然後喺今次第15屆全運會啦，我哋係代表咗澳門 U18參加5人籃球嘅呢個項目啦。咁多謝師兄，我哋都知道今次全運會對上湖南隊係一場硬仗。咁喺準備比賽嗰陣，隊入邊嘅氛圍係點嘅呢？大家係用咩心態去迎接今場嘅大賽？咁我覺得全隊上下就係以勝利為目標去迎戰呢場比賽啦，因為我哋都好想為澳門就係喺最後呢個階段贏得一場比賽啦，所以我哋隊都係眾志成城啦，都係希望去贏得最後呢場勝利。從唔俾睇好到創造歷史，呢個突破真係要克服好大嘅心理壓力。大家普遍覺得澳門籃球係弱隊，你係點樣頂住呢種壓力創造呢個奇蹟嘅呢？咁可能外界都認為澳門唔係一支好強嘅球隊啦，但係首先我哋球員嘅心理就唔可以有出現呢種想法咯，即係我哋都要有去贏嘅呢個信心啦，先可以打好每一場比賽咯。對於 KP 學校同全澳門中意籃球嘅師弟師妹，你有咩係想同佢哋講嘅呢？咁首先失敗係成功之母啦，即係千祈冇害怕失敗啦，都要有踏出第一步嘅勇氣啦。如果連開始都唔敢嘅話，就冇可能取得成功啦。師兄真係好多謝你，比賽完仲咁用心同我哋分享咁寶貴嘅心得，每一句話都令我哋好感動同埋深受啟發。期待你喺下次再創佳績。多謝師兄。